歡迎大家嚟公民齊齊黑，我係張超雄。咁我哋今次咧就請咗嚟一位嘉賓咧，就梁友東牧師。係你好。係。我哋今次同阿梁牧師咧就會傾下施政報告對於扶貧個工作。施政報告話咗三個重點啦，一就係房屋，二就係貧窮，三就係老人。咁啊，老實講，房屋就佢嗰個咩自唔知自身治安。不是好像咁上下啦，總之就話先租後買。老人咧，其實就冇乜貨交。係啊，即係主要就係話幫你啲老人家去深圳啊、去廣州啊、大陸啊，即係度你嘅餘生。咁香港要幫啲老人家離開我哋去，即係退休。咁我唔知咁樣叫做係即係一個好嘅老人政策啊，定係咩嘢？定係一種即係輸出老人，即係你唔好喺我面前阻住曬啊咁樣。另外就係扶貧嘅工作，咁扶貧工作咧就入邊講到有呢、這個呢、這個關愛基金啦，有個增加書簿費啦，同埋跨區交通就業嘅津貼啦咁樣。咁啊，梁牧師，即係你好多年啦，你喺新福事工。就亦都係做好多嘅貧窮嘅工作，做好多新移民嘅工作。今次嘅施政報告，你覺得會唔回應到即係香港嘅貧窮問題咧？其實我覺得回應唔到嘅。咁其實即係而家香港貧富懸殊嘅差距好大啦。咁以至佢話即係推出扶貧嘅政策咁樣，但係我覺得唔係一個政策，一個措施，唔能夠去解決真正即係貧窮嘅問題。其實當中包括了譬如在職貧窮，如果沒有在職貧窮，他不會有跨區津貼這樣。還有一個去施政報告開頭都說整個香港的經濟的轉型，其實帶來了一種結構性的貧窮，特別香港的經濟偏側。其實貧窮因為很多人沒有希望、沒有機會、沒有就業，所以就衍生了貧窮。咁同埋咧喺曾特首都講話喺資本主義社會裏邊一定會有貧富懸殊，但喺香港嘅貧富懸殊世界第一喎。先進嘅國家我哋排第一，聯合國前年出咗個報告啦。係啊，我哋排第一啊嘛。咁所以縱使有人去好辛苦去做做得好辛苦但係都唔能夠脫貧。不能夠脫貧，所以今次佢我100億嘅關愛基金，其實都唔係長遠去解決貧窮嘅問題，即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咁樣所以我覺得就整個施政報告俾我睇唔到有一個好長遠嘅一個嘅政策一個規劃係解決香港現時嘅貧窮問題。嗱，佢呢個關愛基金咧就比較特別嘅，佢啊政府出50億，佢啊揾商界出50億，咁啊今日施政報告只係第二日啦，即係星期三佢做，咁我哋隔一兩日咁啫。佢已經揾咗好多嗰啲大地產商捐錢喎，聽講咧今日嘅報章報導話已經有30幾億啦，咁啊好踴躍，啲地產商個都即係舉手話。數以億計咁投放去，咁有100億咁樣去幫啲窮人。佢就話幫一啲咧，而家個制度度幫唔到嘅人，譬如綜援裏邊綜援嘅人就有綜援但係綜援網以外咧，有啲新移民啦，好多你幫緊啦。有啲老人家啦，佢揾唔到屋企人簽衰仔紙啊，或者一啲長期病患嘅一啲傷殘人士。佢需要做手術，做完之後佢有啲儀器啊，有啲即係其他嘅個人嘅護理，但係嗰啲政府又唔幫佢，基金又唔幫佢，綜援佢又唔符合，咁但係咧佢又好窮，咁呢啲佢就話好啦，我哋睇下點樣幫啦。咁你覺得咁係咪好事咧？梗係唔係好事啦？嗱，佢講出呢啲人需要幫嘅。正正是在我們一個政府的一個的福利政策裏面幫不到他嘛，是啊，以至他說找這個的關愛基金去幫，所以其實反映了政府在這些
弱勢社群、貧窮人士裏邊喺政策上邊缺乏咗支援，係幫唔到佢。即係個政策有漏洞。係啊，政策嘅漏洞等政策嘅不足，衍生咗呢啲貧窮嘅問題。係啊，但係而家用呢個嘅關愛基金去幫佢啦，唔係長遠解決個問題嘅。係啊，即係佢就幫手執漏，補窿。即係政策的缺失就由呢個關愛基金去執下流咁樣。嗱，而呢個關愛基金係咪能夠解決佢哋呢啲嘅我講話喺政策夾縫裏邊即係幫唔到嘅人咧？即係保障網以外嘅人咧？係啊，佢如果係持續嘅，佢哋係面對貧窮嘅問題，呢、這個基金係咪可以持續嘅咁去幫？嗱、其實解決貧窮問題，我諗唔係淨係話。就咁樣幫，其實俾佢能夠有機會嚇活得尊嚴，能夠有機會自力更生，有機會工作，呢、這個先至係即係長遠解決貧窮問題。係，就唔係一次過，唔係一次過嚇，唔係一啲即係而家俾嚿錢你啦咁。咁但係其實佢可能需要一啲長期嘅支持先至會翻到身，或者有啲如果佢根本係傷殘嘅，或者長期病患。咁你係要持續咁幫佢先得啦，但係而家就政府似乎冇呢個承擔。冇啊，其實應該要有長遠政策，就依啲嘅即係活喺貧窮裏邊嘅人，點樣可以持續嘅去讓佢能夠得到援助幫助。係，其實如果要做好一個即係咁嘅政策，譬如即係我哋應對翻香港而家個貧窮問題，同埋貧富懸殊，有啲咩可以做咧？其實香港的貧窮我想是一個結構性的貧窮，結構性的貧窮，為什麼一些在職的朋友在職的貧窮呢？就因為他現在說最低，有最低工資，或者最低工資沒有用，即是追不上那個通脹那個的現在不知道多少，他說吹緊28元，吹緊28元這樣。我睇啲嘢越整越貴啊，各方面啊，咁其實生活喺即係貧窮裏邊嘅人咧，其實係好艱難咯。係嚇嗱，就業貧窮就佢話最低工資幫到啦，不過唔知啦。即係老實講，如果28元其實養唔到家噶啦，即係勉強可能維持到自己嘅生活。咁但係對於如果係要養家嘅一啲即係經濟支柱。他如果接受最低工資其實都是搞不定、但有很多其他形式的貧窮的，你過去這麼多年的、工作經驗，其實你在處理一些什麼的，他們是哪些人來的？經濟有一些就是在保障網以外 的人、特別是在我們機構所服侍的一些新來港家庭，因為他來到香港未住滿7年，在整個社會福利政策裏面他們不受惠，所以在過去我們提供給新來港的服務當中，只是在政府一些政策的夾縫裏面去支援一些、當中我們譬如會有一些食物援助啦，這種食物援助不單單是政府1億出來給他6個星期，如果這些人持續是活在貧窮裏面，完了6個星期沒有那怎麼辦、但在我們那個機制，那個食物援助機制，他可以持續拿、可以持續拿、譬如有些緊急援助基金可以 去幫助這些的有需要的家庭、我記得我做議員的時候、我們都有時會找一些轉介啲個案俾你哋，即係幫手，係因為出邊真係揾唔到，咁但係你哋係好彈性。同埋我諗喺中港嘅融合，我諗唔單止係經濟，其實係中港嘅婚姻啊嗰方面咧，都衍生咗好多即係一啲家庭嘅問題嘅需要啊。譬如例如一啲雙程證嘅單親媽媽咯，譬如嗰啲丈夫死了，或者是在他未拿到單程來香港之前，他們已經是離婚的時候，他為了要照顧在香港出世的那些的子女，這樣就來了、有時候就會生活就很艱難，因為他不可以做事，亦都沒有
香港居民身份證，啊，所以在醫療啊、在社會福利啊、在各方面啊都沒有，所以這些家庭也是最在社會裏面是最貧窮、最困乏的。沒錯，有時候說一份綜援兩個人使啊，咁我唔講話綜援係咪足夠而家人基本生活需要，唔足夠嘅話，仲要一份兩個人使，你諗下嗰個嘅艱難咧咁樣。所以喺好多時喺啲嘅福利政策嘅夾縫裏邊，我哋就即係支援到呢啲嘅家庭。喂，咁聽落咧，不如個關愛基金俾你打你好過啦，索性俾咗你啦，因為你正正就係做緊呢啲嘢嘛。即係我有少少好諷刺嘅，即係政府個初個機制裏邊幫唔到啲人，甚至係好多即係社署啊其他嘅一啲嘅 NGO 即係轉介嚟俾我哋去幫呢啲。社署反而要轉介過嚟。有噶，有呢啲個案嘅，因為佢傷情證嘛，佢哋冇一啲嘅即係機制去支援到佢哋，咁我未我哋去支援咯。嗱，有啲人咧就咁諗啊，即係嗱呢啲人傷情證，佢都唔係香港人，點解我哋要幫佢咧？佢嫁落嚟或者佢咁啱唔好彩啦，即係遇到個老公可能係。或者暴力啲啊，或者佢嗰啲都係比較基層嘅，咁佢落到嚟，或者咁啱個老公又仲包二奶，咁又唔要佢，又離婚，或者不幸佢真係病死咗，意外死咗，咁喂呢啲係佢個人不幸啦，咁但係佢唔係香港人，我哋點解要幫佢？即係你喺你生活佢哋工作裏面見到嗰啲嘅家庭嘅佢係。是什麼情況？有些即是你們是本著什麼的態度去幫他們？我覺得即是你愛中港融合不單單是經濟，即是中港婚姻帶來的問題，我覺得即是香港政府都要去面對承擔，特別他的子女又是香港的香港出世的居民啦，這樣咁好多時我哋有陣時去一啲倡議同政府裏面開會，佢都話好關注，特別跨代貧窮，好關注兒童嘅成長啊咁樣。咁如果係香港人，我細路好自然就喺香港，即係接受香港嘅教育啊、福利啊、成長啊，應該喺度。因為佢翻翻國內，佢唔可以，因為國內冇户口嘛。取消咗户口。取消户口㗎啦。咁所以佢嘅仔女亦都喺香港，係香港人。係啦，係啦。咁佢喺香港生活就好自然。係啦，係啦，香港生活自然啦。咁我媽其實孤兒寡婦啦，已經係變咗咁所以即係佢好自然就好想嗰個仔女能夠有一個健康嘅環境裏邊去成長。能夠有機會發展嘅環境裏邊成長，呢個係好理所當然嘅。明白。作為父母嘅諗法都係咁。今次施政報告就完全即係冇考慮到呢啲啦，但冇嘅，冇考慮到。佢係提過一樣，梁牧師就係話佢會檢討呢個人口政策咁樣。我又好擔心一樣，檢討呢個人口政策，佢將呢30,000個即係喺國內離生生仔嘅納入埋。其實我30,000個係有啲係父母都非。香港人落嚟去即係生子嘅，而當中只係有幾千個係真係中港婚姻嘅家庭，咁就產生咗其實亦都引申咗社會裏面一啲嘅矛盾，好多香港人可能對呢啲落嚟生仔嘅一啲嘅即係家庭啦，咁可能有好多負面咧，你帶動到嗰啲嘅即係中港婚姻底下呢啲家庭。同樣是要面對一樣嘢咧，佢落嚟39,000，我啲嘅中港嘅家庭都要39,000。係啊，冇錯，即係生仔嘛，即係嗰個分娩嘅費用。分娩嘅費用咁我覺得就有啲人唔係好公平，唔係好公平因為我嗰個係中港即係家庭底下嘅關係就唔同。父母都不是香港人，咁佢將佢納入埋一齊咁樣，因為未來佢哋都會係成為香港嘅
一份子噶嘛。係嗱，特首就好注重呢個中港融合嘅，即係中港融合就喺個經濟上佢做好多嘢啦。而家又 CEPA 又即係而家就一路又十二加一咁樣，即係同國內嗰個經濟融合係好重要。但其實個社會融合都係喺度啊嘛，係啊係啊。咁而家我哋嘅中港婚姻其實已經去到差唔多，我記得一半啦，係啦，超過一半嘅。係啊，即係香港註冊嘅婚姻係差唔多一半係中港婚姻。係啊，咁其實係好即係一半，即係好多啦。咁但係喺個政策嗰方面就完全唔配合。唔配合嘅其實除咗話即係頭先講啲雙程證嘅單親媽媽，就算是一些嘅準來講的家庭嗰啲婦女，政府的支援都不夠。其實你要我啲嘅準來講嘅嗰啲嘅婦女嚟香港，而家都過往三個月啦，而家一年多簽啦。但佢如果未攞到單程嚟香港，始終是雙程，佢都是享受不到香港嗰啲嘅。即係種種嘅福利啊，點樣能夠俾佢能夠盡快融入香港，能夠提升佢哋嘅能力，以至佢到攞到單程嚟香港嘅時候，可以為社會作出貢獻。但冇一個即係政府冇一個配套，即係讓呢啲準來港嘅家庭能夠去嚟到嘅時候，俾佢預咗能夠適應。有一方面可以解決到，即係佢即係有時係。家庭之間的問題啦，亦都俾佢能夠有一個能力的提升啊，咁樣嚇。咁我覺得即係政府喺呢方面的配套完全冇。喂，其實佢基本上咧就係你一日未成為我哋永久居民咧，佢就唔當你係人。係啦，即係你就算喺度，你個仔係香港居民，你老公係香港居民，你都唔係人。你就算係變成香港居民。你都是七年之後才是人，他是基本上不是怎樣理你的，這個的人口政策真的很不要緊，所以是需要去檢討的，我覺得是，因為2003年唐英年司長去負責這個人口政策，但到今天我想沒有說一個正式再一次去檢討，他們承諾了的，我記得他2003年的時候就承諾兩年後檢討，咁兩年後咧，佢就係咁已入咗張即係文件入咗立法會，咁裏邊嘅內容咧，當時我仲喺立法會啦，我都覺得係好恐怖嘅，即係好赤裸嘅社會達爾文主義，就幾歧視啲新移民嘅。咁之後就話都要檢討啦，以後即係都要繼續檢討，咁咪一路都冇咗聲氣。直至到今天啦，咁不過即係你哋新福事工其實真係做咗好多功夫啊！我都想阿梁牧師你介紹下，其實你哋而家嘅工作係點？咁我等我哋啲觀眾知道一下咧，或者可以即係加把實勁一齊幫落手，即係幫下。Okay. 我諗新福事工協會其實係一個即係基督教機構，係咁我好覺得即係新來港或者貧窮的問題都是一個整體社會裏面一個問題，單一個機構要做的就很有限，所以在我們事工的策略呢，是我們希望能夠結合地區的一些網絡的資源，能夠去幫助到那些即有需要的家庭，特別是新來港的家庭、少數族裔這樣，所以我們就在地區裏面都會有很多不同的網絡關係的結連，譬如我們有學校啦，我們有社會服務啦，特別我們基督教團體，我們有很多地區裏面的教會的組織啦，而地區的教會呢，其實都是面向社區，都關心即係人的生命咁樣，所以我們就希望能夠將即係大教會面向社區，亦都讓社區有需要的人能夠進入去教會，讓教會成為一個支援網絡，能夠可以持續去關心那些有需要，所以今天我們在地區裏面都會跟很多教會合作的，今天用教會的地方，用教會的義工的力量，來到去
關心支援呢啲有需要嘅家庭，所以乜嘢嘅食物糧倉啊，各種嘅適應嘅班種啊、活動啊、興趣啊，都會係喺即係教會嘅平台 去做。咁因為教會亦都係對人生命有一種持續嘅一種嘅關心。咁我哋希望能夠即係真係話發揮社會資本啦，就能夠建立一啲嘅支援網絡，能夠可以幫到社區嘅人。咁另一方面，我哋都希望能夠解決貧窮，唔係淨係即係俾過去，要俾佢能夠點樣活得專業，能夠可以佢哋自力更生。所以就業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冇錯。咁喺施政報告裏面佢提到就業，但係我覺得佢唔多着墨喺裏面啦，咁樣都好敷衍下啦。好敷衍啊！咁佢都有提倡話你多啲做社企啦。係。確實嘅，你政府做唔到，真係我哋即係要自己起嚟點樣去。去發展呢啲工作。社企呢樣嘢，梁牧師都唔係容易做啦，因為唔容易㗎。即係用企業嘅形式，咁如果企業得嘅話，有生意頭腦嘅人已經諗咗啦，已經做咗啦。咁啊，當然永遠做唔曬。咁但係喺個市場度，個競爭都係好緊要㗎嘛。咁如果即係社企，我哋就開宗明義係應該幫啲弱勢社群，即係有個社會目的。咁社會目的個意思就係話，我唔係志在同人爭錢啊嘛，嗰個唔係社會目的，那個經濟目的啦，嗰個牟利啫。我哋唔係志在牟利，我哋志在幫啲弱勢群體。咁但又要用一個喺市場上面同人競爭，係一個企業嘅手法。咁樣點做？你哋好似有啲經驗啊。我哋都係一種探索嘅階段。係係。咁唔講話係好多經驗。咁我諗真係發展社企，你唔可以同市場嗰種惡性嘅競爭啊，成啊咁，所以需要有好多創意性創意性嘅地方。咁譬如而家我哋做緊睇到新來港，其實一個家庭啦，特別婦女啦，都一個好大嘅一個資源嚟嘅。咁好多時你睇佢包袱，佢就會成為你包袱。你如果睇佢資源，佢可以成為資源，可以成為回饋社會嘅一個即係一個群組咁樣。咁過往我哋嚟到去未發展社會企業都之前，我都係希望能夠即係去訓練更多、推動更多新來港嘅婦女去成為義工，去即係回饋社會。但係始終佢哋都要為生活，嚟到希望有工作有出路咁樣。咁我哋而家即係探索緊發展緊嘅社會企業，其中有三方面嘅。第一方面就係一啲銷售性啦。因為我們在我們粉嶺有一個農莊，是做一些有機耕種，一方面是培訓青年人，另一方面也幫一些新來港的婦女。我們接下來都種很多除了有機的產品，一些花茶，甚至我們跟國內一些貧困的山區有些合作，因為我們的農莊都不大，所以我們就會用公平貿易 Fair Trade 這樣就在上面就幫我們種一些有機的花茶，落到來的時候呢，那我們就會透過新來港的婦女去加工包裝，也都教他們做銷售，在我們的發展的銷售的網絡去幫他們這方面。所以一方面就幫國內的一些即係貧困嘅山區嘅人，另一方面亦都幫到香港嘅新來港婦女咁樣嚇。呢個好犀利啊！即係連國內嗰邊都用埋，即係嗰個資源，因為香港你要種嘢都唔冇咁多土地啦，但你又用翻一個公平貿易的原則，咁其實都是符合翻你哋即係成個工作的宗旨。係啦，係啦，係啦。咁另一方面就是一些製作性的製作性嘅就係、是這兩年我哋有個經驗就是訓練啲新來港婦女做一啲嘅絲網花。咁你就今日可惜冇帶上嚟啊！今日冇帶上嚟，唔緊要。我哋咁啊喺啱啱過去母親節之前咧，我哋就開咗有二十幾班嘅啲絲網花班，咁啊教咗成200多個嘅新來港嘅婦女做嗰啲嘅絲網花、康乃馨花。咁佢每做一朵咧就係即係有7蚊嘅。咁可能一個鐘頭去做幾朵，咁可能有一啲嘅收入。咁那個過程裏面很好嘅，即係想起在50-60年代村郊花就養活一家人。透過呢啲嘅創意的手工藝咧，其實係
可以嚟到發展啊一門嘅手藝咁樣嚇。咁我似好興奮啊！啲收留港婦女做完之後，啊梁牧師可唔可以繼續持續可以去做？咁我哋後屘咧就會都會繼續開啲班。啊，除咗話做嗰次康麗興花做咗，我哋咧就喺我哋幫佢喺母親節嘅時候做一個即係銷售嘅時候，咁我哋做咗二萬朵。哦，好犀利喎！二萬朵咁啊，同埋好似有成二百位收留港婦女參與啊，係參與咁樣嚇咁樣嚇。咁我哋做仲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嘅，譬如一啲飾物啊、擺設啊、剩啊咁，完全係一啲手工藝咁樣去做。即係聽你咁講，梁牧師，其實咧，我覺得即係你而家係民間自救。即係老實講，施政報告咧，你靠佢咧就真係蛇都死。佢講就講到天花龍鳳，不過而家今次就整咗個關愛基金，咁我覺得都即管去扯住佢。啊、你啊，唐司長，你嗰個關愛基金究竟點樣去幫我哋？即係有咁多甩漏，你係咪真係去幫？譬如頭先講嗰啲新來港嘅朋友，佢屋企其實根本個細路都係香港人，咁佢而家真係喺困苦嘅狀態，你係咪去幫？我覺得去搶佢，但係另一方面咧，又真係唔可以靠曬佢。就好似梁牧師你哋咁，即係喺新福事工，其實真係好。著實咁去做一啲計劃，去幫佢哋，同埋用翻而家嘅網絡，你教會嘅網絡啦，學校嘅網絡啦，或者係同其他嘅一啲民間團體合作啦，咁呢啲都係即係最實淨嘅工作啊！我覺得，即係如果講扶貧咧，就應該係好似梁牧師咁做，就唔係好似即係而家施政報告講嗰啲咧，就比較空泛。咁我希望即係聽眾即係聽到咧，可以幫下手啊，梁牧師！如果佢有興趣嚟幫你做義工啊，咁點聯絡你哋咧？哦，係啊，咁就可以上我哋個網頁去睇瞭解我哋即係機構嘅一啲嘅事工嘅。係啊，咁我哋網頁裏邊都有我哋有唔同嘅一啲嘅即係可以即係嚟參與義工嘅一啲嘅。好啊，好啊，好啊。咁啊，即係上網啦，查下佢哋咧 ，Google 佢新福事工咁，一定揾到你。係啊，揾到我哋嘅。好啊，好啊。好，咁今日就我哋傾到呢度啦，多謝各位，好多謝啊，梁牧師。好。